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次咧同大家又係講心理良好感啊。咁嗱，心理方面，我今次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一個人嘅靈活或者即係靈活度啦吓。簡單嚟講，一個心理點樣為之健康咧，當然有好多標準、好多定義噶吓。即係我揀一個簡單嚟講，就係一個人其實越靈活。即係意思喺生活習慣啦，佢嘅做事作風啊，甚至佢嘅思想特徵啊，說話嘅模式啊，選擇嘅喜好啊，越靈活咧，佢個人就越健康啦。因為一個靈活嘅人咧，佢嘅適應能力就會高。調翻轉你可以咁諗嘅喎，一個好唔靈活或者叫做好頑固啦吓，咁即係好多嘢都係唔變嘅。一遇到環境會變化啦，或者環境出現一啲佢唔喜歡嘅狀況，但係佢唔會遷就個環境，或者唔會喺呢個環境裏邊咧協調自己，佢係就咁噶啦。咁你自然就想象到呢個人咧就好難適應身邊嘅人啊、事啊、物啊，從而就產生好多好唔開心啊、唔健康嘅身心狀況啦。咁所以咧，一個越能夠多變啊，保持變化嘅人咧嘅程度高咧，佢就係我所講嘅心理越健康啦。等於你見到啲人打乒乓波，或者即係預個對手就嚟開波之前咧，嗰個球手係點㗎？佢唔會一支竹咁企喺某一個位，中間左右都唔會企定喺度，佢係喐嚟喐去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佢喺嗰個對方發球之前咧，喐嚟喐去嘅意思，即係佢表現出靈活啦。佢以致咧，即係佢唔係喺某一個角落度等嗰個發球嚟到，佢先至撲佢嗰邊，佢真係好難撲噶。反而你喐嚟喐去咧，令到自己係處於一個隨時戒備好，邊個角度嚟咧，佢都可以有更快捷嘅反應做出嚟咧，接嗰個球，咁佢咪可以即係增加佢嗰個贏或者接到個球嘅機會啦。咁所以人都係咁樣嘅。嗱，好多人咧，譬如意思啦，佢選擇多嘅，佢係中意食嗰樣嘢咧。如果冇嗰樣嘢食，佢好唔開心，或者佢一個諗法，我要訂到呢間餐廳、呢個酒店，俾唔到位佢喎，或者佢訂咗位之後去到冇位喎，佢即刻就會發晒脾氣，因為佢預算咗一樣嘢佢做唔到啊，佢完全唔能夠靈活咁喺呢啲突然而來或者導致佢不快嘅環境咧，即刻就示意 OK 啦，冇問題啦，我哋即刻去第二間或者趁時間我揾另外一樣嘢食，即係。好靈活嘅人咧，完全唔受呢啲咁嘅突然而嚟出現嘅不快狀況咧，而導致佢產生好即係負面情緒嘅，佢嘅心理亦都好健康嘅。所以咧嗱，頭先講嘅選擇嘅情況，或者遇到一個人，你對佢嘅期望，其實都係㗎。好多人點解會同人鬧交啊、打交啊，同屋企人都會有摩擦啦，就係預計咗一樣嘢。跟住唔出現，或者調翻轉頭行翻另外一方面，對方就做咗一樣相反嘅嘢，哇！佢嗰個期望落差好大啊，大到咧佢接受唔到，又係情緒爆發。嗱，反而一個人一樣咯，即係佢預算可以有一樣嘢啦，但係佢預算埋人唔會照佢呢個預計去做嘅，咁佢一啲都冇問題嘅，即係口頭禪就話啊冇問題啦，OK 啦。嗱，冇問題，OK 啦，就唔係代表嗰個人話冇性格嘅，即係應該係有所選擇。冇錯，你從任何角度睇，我唔話得你唔啱嘅，但係意思就係話佢好唔靈活嘅話咧，好唔 OK 嘅話咧，咁佢咪嬲到緊要咯，或者佢會埋怨對方，甚至出現口角啊、鬧交、打交，都係咁嚟嘅。所以當我哋人真係㗎吓，我哋預算好多嘢，我哋可以去預算冇問題。就係一唔照住我哋預算出現咧，又冇問題。嗱，呢個有啲人會話，唉，你冇性格啊咁樣。其實唔係喎，呢個都係一種性格喎。呢個係一個靈活嘅性格，即係一個冇所謂隨和嘅性格。嗱，即係我哋所謂咧，即係喺 A、B 型人格啦。A 型咧就好似要求得一樣就要一樣噶啦，佢唔容易改變嘅。但係 B 型咧係冇所謂嘅，
其實即係研究都已經大家都知啦，B 型人格嗰個壽命係長啲嘅吓，因為佢個人樂觀冇乜所謂啊，唔緊要啦，做唔到呢樣咪做第二樣咯，即係唔係太執着啦。簡單嚟講，咁 B 型咧個新冠疾病機率都降低啲嘅，反而 A 型嘅人格啊性格咧，佢一唔開心啦，哇啲血就谷到上個心又挫一挫啦，咁即係又嬲一輪啦。咁佢個新冠疾病嘅機會率會高噶吓，咁所以即係我同大家講呢次嘅心理嘅良好感咧，我係鼓勵大家多啲容許自己去練習，即係乜嘢都得嘅，冇所謂嘅，即係亦都係咁樣。其實你係好容易遷就你嘅朋友啊、家人啊，其實個個都會喜歡你嘅喎，因為你個人唔係咁即係叫執着。冇乜所謂嘅，就大家啦嚇，一齊去旅行嗰啲更加係啦。有啲人成日都話旅行就會睇到一個人嘅真面目咁樣，係噶，即係有啲人所謂嘅真面目唔係話唔好啊，即係佢就係唔願意改變嘅。咁一唔啱佢個諗法，咁可能去完旅行啊鬧晒交嘅喎。但係有啲人咧冇所謂啊，成個旅程我係開心啫嘛。就算做唔到我要做嘅嘢，大家開心咪一齊，大家都你開心我又開心噶啦，咁咪好咯。咁去完旅行，可能情感友情再進一步又有嘅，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明白我呢一個誒即係內容同大家講咧，靈活就係代表健康，心理健康。好多謝大家。